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天下知多啲，我係 Dennis。呢個歷史平衡線呢個概念咧，真係好新噶。等我咧再解釋一下咧，咩係歷史平衡線啊？歷史平衡線呢個概念咧，就唔係一啲科幻小說所講嘅平衡時空嘅 multi-universe 呢樣嘢概念，而係咧係一個一段時間裏邊唔同類型嘅歷史事件同趨勢同時發生，亦都係各自發展嘅。呢啲歷史同趨勢咧就好似並行緊嘅線條，同時咧係獨立，亦都有互相影響嘅。因為咧每個人嘅時間同空間咧都係受到限制啦，我哋咧冇辦法可以去參與或者經歷所有嘅歷史事件噶嘛。簡單嚟講，歷史平衡線咧就話咗俾我哋知，歷史係一個複雜嘅網絡，每個人咧都喺其中扮演緊一個角色啊。我哋冇辦法參與所有嘅歷史線，所以咧就選擇關注、投入或者拒絕，而影響咗我哋點樣睇過去，同埋點樣去塑造我哋嘅未來。所以咧就不妨諗下，你哋而家參與緊邊條歷史線啦？你希望佢帶俾你走向將來係又點樣嘅咧？每段時間咧，譬如話2024年咁，喺2024年入邊咧，就有好多大大小小唔同嘢發生緊嘅。咁嗰段時間你個人喺邊度咧？就你個參與度係喺邊度咧？你參與緊啲咩嘢咧？我就想講呢樣嘢。一個歷史入邊好多細嘢發生緊，令到大件事發生嘅。所以咧好多時歷史咧就會淨係講大件事。啲人讀歷史就讀大件事，尤其是如果你返學讀書，哇！如果要你記埋晒啲芝麻綠豆嘅嘢咧，咁啊真係攞命啦，大佬啊！即係玩死啦。其實重點咧就係你每一個人你自己去想點樣去面對你自己個將來。政治活動啦，咁 Trump Rally 呢個我有去到啦，咁我亦都有拍過啲片俾大家睇分享啦。咁view 數唔係好多啦，算平時多啦，但係有可能就係亦都唔係好多人關注或者好多人中意咯。咁呢個亦都係成為要自己去學習嘅一個問題啦。乜嘢啲人中意，但係唔係因為啲人中意我就要去講啊，或者我要去參與嘅。呢個歷史時刻嚟嘅，大佬。雖然話而家Elon Musk 同Trump 可能有少少分歧，或者佢哋分道揚鑣，因為歷史係咁噶嘛，即係歷史可以睇成一個唔同嘅線、唔同嘅平衡線喺度發生緊。咁有時咁啱咧，兩條線咧就撞埋咗一齊啦。兩條線撞埋咗一齊，但係有可能到咁上下，兩條線又分開噶嘛。咁呢啲咪結婚㗎，結婚離婚咁啊，可以或者又講，又好似結婚離婚咁，好似啲朋友圈亦都會噶嘛。咁樣突然之間2019年 unfriend 潮開始啦，咁哇全部冇晒咁樣。咁Trump 潮都有㗎，Trump 之後Trump 當選2016年，跟住之後Trump 潮又好多 unfriend 潮，咁你咪歷史線各行各路咯，有咩所謂啫？咁個跟住呢條歷史線又會同第二啲歷史線交叉。呢條歷史線又要同第二啲歷史線交叉，演變就係睇人邊邊人多邊邊人少，跟住之後咧就會有個更加具體嘅歷史事件會發生啦。如果嗰陣時Trump 唔好少人參與佢嘅 rally， 跟住當然啦，如果好少人參與佢 rally， 就好少人投佢票，好少人嘅話就唔會贏啦。當Trump 唔會贏嘅話，咁歷史亦都會改變咗。今時今日有可能我哋咧。即係自由主義者必然受罪嘅。如果Trump 冇贏到，阿毓民講得好啱啱，歷史沒有如果，只有教訓。OK，咁你喺個歷史入邊咧，你就要解讀啦。你點樣去解讀嗰段歷史，去明白嗰段歷史發生緊啲咩事？咁嗰度咧就係教訓嚟㗎啦。你明白到嗰個教訓，咁你咪即係叫做以史為鑑，就將嗰個好嘅嘢就留低，唔好嘅嘢就剔除。基本上嚟講就係 common sense。當然啦，今時今日嘅 common sense 亦都係好難講得通咩叫做 common sense 嘅，
呢嚿擦膠掉上去就一定會跌落嚟嘅，呢個係 common sense。nature 就係 common sense， 有啲嘢你反 nature 就係反 common sense。男同女咁嚟計，男同女咪得男同女咯，你乜都係中間又搞一紮咁嗰啲咩不男不女，因為話嗰紮嘢出嚟咧，咁嗰個 against the nature 噶啦，已經 against 呢啲 physics nature。主流媒體有個歷史線噶嘛，咁你去參與呢個主流媒體歷史線，坎坷就係一班人走去參與呢啲假新聞嘅歷史線啊嘛，搞到你睇下全美咁多人走去no king protest 呢個咁戇居嘅話題。第一，佢個話題應該就係講阿 Trump 係咪 king 先啊嘛，咁你講到阿 Trump 係 king， 咁你咪 protest， 咁就合情合理啦。但係佢哋根本就冇論述，變成呢個示威係咩呢？呢個示威就係抹黑行動，集體抹黑行動。我點樣你可能參與一個集體抹黑行動嘅歷史事件呢？冇可能噶嘛。咁而家好多人戇居居咁就參與咗呢件，就變成大件事啦嘛。所以我哋每個人自己要去分析，知道乜嘢係該參與嘅歷史事件，或者乜啲唔該參與嘅歷史事件，否則嘅話呢，我哋個社會係會出現某程度上嘅問題。但係先講咗呢個非常緊要嘅，呢個星期日球賽Indiana 打惡國好嘛？呢個又係一個歷史，有好多人唔去睇，嘥時間啊成咁啊。咁你覺得人哋嘥時間，咁人哋覺得呢樣嘢係好滿足噶嘛，好 enjoy 噶嘛。我覺得好 enjoy 嘅睇呢啲。我走去問 AI 啊，所有 AI 都話 OKC 一定贏啊，但係因為 OKC 係讓8分半。咁我又走去問 AI，OKC 讓8分半 cover 唔 cover？ 有啲咧就會話都會有機會 cover 噶。你要賭啊，你真係要諗清楚啊！8分半啊，大佬要幾多？即係你估真係任你射咩？係嘛 ？Indiana 都想贏呢個杯啊，大佬嚇。AI 咧好多咧都話低，即係幾個 AI，ChatGPT 啊、Grok 啊同 Gemini 都話低分，所以而家今時今日咧要賭波咧，嗰啲班大哥咧有可能都要 double check with AI。有時好難㗎，你好多人啊賭波都係講感覺㗎嘛，但係你一 check 咗 AI 嗰時咧，有可能會亂，跟住你輸咗，你唔好賴 AI，你中意賴 AI 都得嘅，唔緊要，好過賴人啦，係嘛？你咪賴 AI 咯，你掟爛佢。呢個 stadium 就係啲 game tournament 啊，比賽者個樣，跟住上邊咧。呢度咧就係個 game 發生緊咩事啊？幾嚿水一張飛啊！你真係難以置信啊！呢個 website 就係講晒嗰啲 e-sport 啊，佢哋叫做 e-sport event。哇！真係爆晒㗎啲人。呢個就係新一代佢哋自己開始一個新嘅歷史篇嚟嘅。有一啲人就只會批評啦，哇！或者係教壞人啦，啲細路仔去打機，或者邊有前途啊？或總之係好負面嘅。我睇完。觀察咗之後，你發覺哇，真係一個好大嘅市場，同埋真係有一班細路係好出色噶嘛。咁好似N 年前我老豆咧，老豆成日話，拍戲嗰啲戲子嚟嘅啫嘛，邊有前途㗎咁樣，邊揾到錢啊？即係喺我老豆嗰個年代睇一班做戲嘅就叫做戲子，呢班戲子同嗰陣時啲戲子嘅收入。真係參天共地啊，大佬！點解咧？因為科技發展啊嘛，以前邊有電影嘅啫嚇？佢哋嗰陣時做一場戲就一場戲，逐場咁做，逐場咁收喎。有人入嚟睇就得噶咯，冇人入嚟睇就即係嗰場就死噶咯。後尾有電影院就唔同啊嘛，你一拍一套戲之後，喺唔同嘅地方就可以同時間播放。呢個就係科技發展導致。好多行業亦都唔同咗，咁呢個又係一個歷史線嚟噶。所以我哋好多時要一路觀察所有嘅歷史，唔同嘅歷史去分析去學習。咁好多人都會話我有即係咁多嘢唔搞政治啊咁樣嗰啲咧，啲人都會唔明，或者講政治啊咁樣，啲人都會唔明。有咩好講嘅？咁講戲咪幾好咯嚇，又唔傷感情。其實都講呢啲講戲都傷感情啊，講波都傷感情啊。San Francisco Giants 嚟打波要打交噶，同 Dodger 打
即係你話有時你拗晒頭啊，係嘛？好似香港嗰啲，我哋又好似中年好聲音好多 fans club 啦，咁啲 fans club 同 fans club 中間咧又喺度拗撬嘅，有時我好啲你好啲，即係你話如果一班人係唔成熟嘅咧，你乜都可以搞到一劈鑊燭噶嚇，但係如果成熟嘅話，你講乜都冇乜所謂啦嚇。有一樣嘢咧係唔可以忽略嘅歷史線，就係我哋嘅信仰。好多嘢 distract 我哋嘅，咁多條歷史線，我就唔去睇信仰咯，我就睇波啊、睇電影啊、講政治啊，都已經夠忙啊，就加埋翻工啊、湊仔啊嗰啲咁嘅其他嘢，我唔去睇呢個宗教咯，即係關我叉事咩咁樣？或者我參與冇乜影響啫咁樣，呢個係非常之大錯特錯嘅，因為咧整個世界歷史都係由好多小細嘅歷史線組成噶嘛。咁邊啲歷史線係重要咧？好似政治歷史線，到最後下年2026年11月，你就又係焗住要參與嘅，因為對你個社區跟住對你下一代會有影響噶嘛。如果你唔去參與嘅話咧，咁佢哋就會想佢做佢哋想做嘅嘢，而你咧就只會，如果你唔係同一陣線嘅話咧，就會俾佢剝削嘅。好似嗰陣時咁，如果唔係 Elon Musk 買咗 X，我哋而家仲係用緊 Twitter， 用緊 Twitter 嘅話咧，咁啊好多嘢係唔俾你講。邊個唔俾你講咧？就係 Adam Schiff 唔俾你講，即係民主黨嗰班人唔會俾你講佢唔中意聽嘅嘢，得打壓言論自由啊嘛。咁呢樣嘢就會喺歷史線上面發生嘅。所以如果你唔去參與嘅話咧，咁你係瀨嘢噶啦。或者唔好講淨係基督教啦，講宗教呢樣嘢啦，林林總總唔同教啊。有啲仲叫你攬住個炸彈走去炸嘅，自盡自殺嘅都有噶嘛。所以林林總總唔同宗教，咁你要去參與邊個宗教嘅歷史咧？我中意道教，我就參與道教嘅歷史啦參與佢哋嗰啲活動啦之類啦。佛教回教咁，即係但係嗰個係你嗰個基礎嚟嘅，係你個，因為我曾經都有講過啦，宗教同政治係同一個 coin 嘅兩面嚟嘅。亦都係你影響你個人或者你社區將來嘅命運。咁你其實好簡單嘅。咁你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啦？即係講有人咧就話，宗教都係導人向善啫。咁講咗呢個廢話嗰啲人咧，咁你咪諗一個宗教真係導人向善咯。咁第日咧見到有啲宗教唔導人向善，咁你咪自刮嘴巴啦。因為已經將你嗰個本身你相信嘅嘢已經否定咗啦嘛。因為宗教唔係全部宗教都導人向善啊嘛，未接觸到呢條歷史線啊，冇去思考過呢條歷史線。咁喺宗教咁多宗教入邊，你要諗邊個係真，邊個係假？哇，有啲人話基督教好霸道啫，淨係信耶穌先可以上天堂。屌，我都好撚霸道啊！淨係我屋企人先俾我入我間屋，或者我屋企人認可你先可以入我間屋，我幾撚霸道啊？係咪先？我唔撚俾你入我間屋噶，啲常識嚟啊嘛，大佬。挑釁性嚟嘅，多數都係佢唔係真係諗過，佢係只係覺得自己覺得自己好清高，我唔需要你呢個宗教。但係你話我想探索邊個宗教係值得可信，點解呢？全世界所有嘅宗教都好啦，都知道有來世啊嘛，人喺邊度嚟，往哪裏去？呢個問咗好多年噶啦，已經有好多書，啲人唔去問噶嘛。呢個世界好多啲咁嘅人噶，我戇鳩噶，你唔，但係我唔想話俾人知我戇鳩啊嘛。咁咪諗啲問題出嚟咯，諗啲問題好似可以挑引到對家咁咯。你喺大學嗰度挑引Charlie Kirk 呢一大班啦，係咪先？成日俾 Charlie Kirk KO 咁啊，常數好簡單嘅啫好似美國入籍咁考個試咁係嘛，見下官咁做咗基督徒噶啦，做基督徒點啊咁，做咗基督徒咁做咗基督徒先學咯係嘛？有邊個出世識做老豆啊？個個咪做完老豆先學做老豆嘅啫嘛。好多嚟美國都唔知發生咩事，都唔知做美國人係點樣做噶啦。咁嚟咗美國，跟住原來要做要識呢啲 ABCDE 嘢，跟住先至可以適應美國呢種生活。跟住之後先再入籍做美國人，再宣誓噶。做美國人要宣誓噶 ，OK？ 唔係食生菜噶。講完俾你知，你聽完，你信唔信耶穌係唔撚關我事噶。喺條歷史線入邊，我就鼓勵人去參與呢個基督教嘅歷史線。咁基督教歷史線係點樣參與呢？其實好撚簡單啫嘛，你就去睇呢個歷史咯。
我哋好多時咧，好多基督徒咧都係被打狀態。人問佢一定要答，我唔答都得噶嘛。我唔答，我等你去諗。我做咩要俾個答案你？我唔使俾答案你嘅。屌你信就信，唔信撚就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嗰樣嘢好緊要啊，你死都死去揾啦。好撚簡單嘅啫嘛。你就覺得唔緊要，我做乜要？你嗰樣嘢你都唔撚中意食，我做乜要俾你食啫？夾硬逼你食啫，無撚謂啦嚇！我呢樣嘢我中意食喎。而家嗰個美味屋嗰個公仔麵，午餐肉炒公仔麵，哇！真係不得了，好食到不得了。我真係未試過一個咁好食嘅公仔麵啊！我去好多餐館我都中意食午餐肉炒公仔麵。美味屋聖基表 Boulevard 呢邊呢間上面，哇！真係好食到啊！貴啊，真係貴啊，貴過人哋啊，但係真係好食。我中意食啫，你未必中意食噶嘛。咁你唔食，咁咪唔好食咯。咁好我唔通話，餵埋俾你食，戇鳩啊咩？真係唔撚會做啲咁嘅動作啦。好食我食我享受係嘛？我話俾你知好食，你試完啊唔好食咪唔好食咯。你起碼你會去正式去慕道嗰啲人，佢會去思考。咁我哋做朋友嗰啲都係一樣嘅啫嘛。有啲嘢啱 key 喎，一齊咯。有啲嘢唔啱 key 喎，咪唔好一齊咯。唔係使一定個個人都要講政治嘅嘛。你唔講政治唔緊要。你唔好同我政治相反就得啦。你同我政治打對台咧，我就一定屌出你。如果冇頭針咧，我就一定與你為敵噶啦。亦都不妨參與天下知多啲呢條歷史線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